小樹窿傾下偈，黑森林蛋糕。咁多位小朋友，你哋呢中意食咩蛋糕㗎？我其中一個都比較中意食嘅就係黑森林蛋糕。當然啦，唔係最正宗真係黑森林嗰個黑森林蛋糕啦，係港式嘅黑森林蛋糕。點解呢？因為細細個有得食黑森林蛋糕呢，通常都係啲好開心嘅節日，因為細個屋企窮啊，所以唔係成日有蛋糕食。所以呢，有黑森林蛋糕食呢，就代表一定係有人生日或者一啲好開心嘅日子先至有得食。當然啦，最重要嘅係佢面頭嗰一陣朱古力碎，然後再加埋香港，我唔知係咪應該香港先獨有啊，佢會包住一陣啫喱喺度。而呢個啫喱呢，對於我嚟講呢，係個精髓嚟㗎。細細個食啫喱呢，係一定會將佢撩咗出嚟先食咗嚿啫喱，然後再慢慢食嗰嚿蛋糕，最後先至食嗰個朱古力。因為呢，由細到大都有個習慣㗎，好食嘅嘢呢，就要留翻最頭同埋最尾去食，所以我就選擇將啫喱第一樣好食嘅嘢最頭食咗先，跟住呢，就食一啲好似唔係太重要對於我嚟講嘅蛋糕，最後我先至會食啲 cream 同埋出面嗰一陣朱古力碎。當然啦，黑森林蛋糕而家有好多地方都仲有得買，但係呢，我最中意去呢，就係去一啲屋村裏邊呢，一啲細嘅麵包餅鋪去買，因為嗰啲嘅黑森林蛋糕呢，對於我嚟講先至係最有回憶、最好食嘅黑森林蛋糕。唔知道咁多位小朋友，你哋而家食蛋糕會中意食邊一間嘅蛋糕呢？而呢一個黑森林蛋糕又滿唔滿足到你嘅心願呢？